知我未嗌開始啊！唔使啊！係好似唔夠堅喂，痛唔痛咧？少少再唔係啊！你越低你踩實佢摸得仲 high 啊！你睇下佢，你撳住佢膊頭已經，我知，唔晒已經。大啲。痛嗰陣照多啊！大車。踩我嘅，個個都踩啊！個個都踩啊！真係。邊個？好啦。哇！太好多回合。睇下佢，聽唔到。得啦，嗰啲啊，唔使輸你咪咁串啦。得。幾多分啊？超夠。嚟！喂，應該人哋咧嚟望背脊係玩，即係望住你條佢可能冇差嘅。第一鋪咋？我有啫！放低啲手，放低啲手，放低啲手，係啊！喂，仲傷過上次喎。佢時間未？攞時間未啫？佢都未得。搞咗個頭啊！我知啊，啲人衰乜你喺度嗌啊！可能唔嗌可能會好啲嘅。我哋都得。咩睇嘢？好撚都係啲毛背脊都好開心。你嗌到睇錯啊？睇錯你下啲。佢得呢個輕身啊，所以要大力啲拍落去。係啊，隻手撳低啲得㗎啦。冇手，冇手啊！冇手啊！食到沙，食到呢個。睇埋都食沙。嗱，因為佢食到沙嘅，前面咁樣刮刮啫，佢食到沙。咁咪食唔到沙啦嘛？我懷疑佢咧，頭誒，知唔知？係啊，佢啊，去扯人哋㗎佢。你都攣啊你！食晒沙真係。佢撳住佢啊，都唔同上次嘅，上次唔係咁㗎。哇！快啲食沙！喂，唔好啊！好有質感啊！好深，你背脊痛啊？痛嘅。喂，個個都紅晒嘅。你有冇有一個食沙？哇！真係食嘢食沙，做咩流血啊？流血？流血啊？係啊，流血好正常喎。冇做冇點解流血？唔係啊，佢有粒暗瘡喺裏邊啊。你哋嘅我哋千祈唔好玩。流血係好正常嚟嘅都。唔係有條魚。下一個，下一個。你諗下，我可以報仇啊！而家係諗下喎。而家仲報仇啊？嚇！你啲水佢攞下口先啊！我攞條腰啊！攞出嚟腰啊！我頭太低啊，食晒沙真係會。好靚沙。哇！乜細洲，我哋攞緊水嚟㗎啦！一尺。啲嘢撳喺條尾壓沙。上次冇咁勁啊！梗係臭遠啦！